Yes，即係我哋去到第二個另外一個 chapter 啦 ，part 3啦 ，Yoga and Health。咁第一個 column 就係講 Health as Wholeness。係啦，有時我哋講話 health， 我哋可能要刪一刪。我哋會用乜嘢去見自己係即係覺得自己係個健康嘅人咧？好多時我哋好概括，冇病冇痛咪健康咯。或者食得行得瞓得走得咁咪好健康咯。咁喺瑜伽裏面或者係Guruji喺呢個文章入邊，或者可能之前喺Light on Life 裏面咧，其實都有講過，就係如果我哋個身心靈其實係分開嘅話咧，同埋係不自覺地咁樣分開咧，即係冇知覺嘅。如果我分開咗，我唔覺嘅喎。咁其實嗰個人都應該唔係幾健康㗎啦，即係同埋嗰個健康都會係有限啦。咁好簡單，就如果我埋頭苦幹去返工嘅時候，我會唔記得我個身體，即係可能我會攣埋個人對住個 mon 好多個鐘，咁嗰刻你一定係唔記得咗你個身體，係咪？即係個時間太長之後。又或者當我好注重我個身體，做好多嘢嘅時候 which 我哋喺 city 入邊可能狂跑步啦，做啲嘢好出汗啦。當嗰個 moment 嘅時候咧，其實嗰樣嘢又好似唔係發自你嘅內心，即係好純粹好似係我想要發泄啦，或者我會個出發點可能個 trend 係適合流行做啲咩，咁我又一窩蜂咁樣去做一堆嘢。但嗰樣嘢唔係 come from 你自己入邊話你聽，你需要做啲乜嘢 for 你個身體。即係宏觀呢啲極端性嘅行為之後咧，咁喺瑜伽個角度裏面就係嗰個人都唔係幾健康，就唔係純粹話一啲好表面嘅徵象喺個身體嗰度去話自己聽健康定唔健康。OK？咁然後就係話Guruji講過好多次，就係話你無論係醫學啦、科學啦，或者係心理個層面，咁多個世紀之後，其實都冇人可以將呢個身體同個心靈分開嚟講，即係佢哋永遠都係 interact with each other。OK？咁所以就係話然後佢就去引申講到就係Yoga Sutra。講 Yoga Sutra 嘅之前咧，佢亦都講少少Patanjali 個 background 啦。Patanjali 個媽媽係一個 Yogini 啦，一個練瑜伽、一個修為好高嘅一個女人啦。咁當佢冇揾到一個徒弟將自己嘅 knowledge 傳遞落去俾人類嘅嗰刻咧，佢發現佢揾唔到啊。咁佢就同太陽神講話，我想將，因為我呢啲 knowledge 係 come from 你嘅，我想俾翻你啊。咁當佢話俾翻佢咁樣，擠個手落啲水嘅時候咧，咁拎翻起隻手就已經見到有條嘢咁樣喺個手嗰度。咁嗰個就係Patanjali好細個一條蛇仔半人神嘅人物咧，喺佢個手嗰度。咁佢就係咁樣落咗去媽媽個手嗰度咧。咁然後佢媽媽就將嗰個 knowledge pass down 咗俾Patanjali。咁Patanjali咧得兩面啦，有啲人就話佢有寫到除咗 Yoga Sutra 之外，佢寫咗 grammar 同埋 medicine。grammar 即係語言嗰個 grammar， 同埋醫學加埋 Yoga Sutra。咁個 Yoga Sutra 本身佢就係覺得我想講一啲關於人嘅 consciousness。佢用一個咁樣嘅 intention 咧，去寫呢個 Yoga Sutra。consciousness 咧，咁佢亦都去到講就係話，Guruji喺個文章入邊講第1、2、3、4嗰個唔同嘅章節咧，講啲乜嘢啦？咁第一就係講本身我哋個 mind 需要被穩定，然後就係佢點樣？佢有嗰個 pattern 喺度晃動，佢係一個點樣被影響而有呢個晃動，即係個身體點樣影響個 mind 嗰個 pattern。第二個章節就係講話
因為咁樣我哋有令到我哋有幾 suffering，然後就係講嗰個有啲乜嘢我哋可以做，即係講個 practice 啊，去幫我哋穩定呢一個不停咁樣晃動嘅嗰個意識知覺。咁由第3章就係講有咩好處啦，有咩 result 啦。不過佢講完有啲咩好處之後，佢就提醒我哋，係啊，你會有呢啲 result，但你唔可以向住呢啲好嘢咧，即係你唔可以個 intention 為咗我想要得到嗰啲好嘢，所以咧我去練習。調翻轉佢話你要繼續不停咁樣去練習，去到一個靈性上邊嘅liberation 啊。咁第4章就係關於 liberation。咁變咗就係呢個短短嘅幾頁裏面咧，Guruji再 remind 我哋咧，乜嘢係健康？健康唔係淨係個身體嘅健康，即係好講究自己食啲乜啊，好講究自己有冇食嗰粒維他命啊嘅。我哋呢個年代啲人比較即係乜嘢唔好話食嗰啲啦，咁即係嗰個 approach。而係咦自己嘅。即係個文章有講，就由個皮膚去到你個心靈，由心靈去到你個皮膚，有咁多個 layers 裡面，佢哋發生緊啲咩？我哋有冇個知覺嘅咧？佢哋有冇嗰個連繫性嘅咧？而去斷定自己係咪一個有 wholeness 嘅健康啊 ？OK，咁有冇啲咩特別問題？有一句又喺工作上邊咧，有少少好似 catch 到，佢入邊有講話，如果你個 mind 係好 active 係好忙嘅話，咁你嘅身體咧就會即你就會冇留意到你嘅身體啊！我覺得有啲係即係我做緊時好忙咧，我突然間我會翹腳嘅喎，我會不自覺咁樣咧就翹腳咧，可能覺得好似令到自己會集中去繼續做，咁但係突然之間我又會得一聲閃翻去，喂，你唔好翹腳喎，咁變咗我係 get 到呢一樣嘢咯。咁但係你話即係佢跟住會再講話身體同個靈魂啊個 soul 有啲咩關係？咁嗰度我又真係揣摩唔到咯。未必可能係老師頭先你所講，我要不斷咁樣跑，令到個身體即係有一個活動。咁但係其實呢樣嘢唔係。唔係發自內心，唔係發自入邊，你有個 inner call 話你聽，你需要做啲嘢。係咯，可能係呢樣嘢咯嚇。但係你話做嘢，我個心我好想快啲做完嗰樣嘢，咁我不自然就好有啲小動作走咗出嚟咯。但係嗰啲小動作係其實係令個身體係唔好嘅。唔係你呢個其實幾好嘅 example 就係話咧，因為本身個腳係好 vata 嘅，係一個風嘅特性嘅身體嘅 location。當我要好集中嘅時候，我其實係要揾啲嘢擲住我隻腳咧，等我個人就會 ground 啲，然後我就真係可以集中啲。所以點解你好忙嘅時候，你會翹腳？你翹腳就令到隻腳穩定啲。但當然我哋一個 unconscious 你幾個翹腳啦，就會係成日都係翹嗰隻喺上邊。咁啊，久而久之，10年8載，然後個人就歪鬼咗啦。OK，咁你點樣可以aware 自己呢樣嘢？呢個係一啦。二嚟就係話。我哋大家住喺城市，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唔好成日都要好忙咧？咁樣，如果可以就好啦。咁樣，同埋好多一啲咁樣呢個細習慣咧，唔係一啲一日半日你就會見到有啲咩反應，有啲咩唔好嘅，係慢慢你會見到哇！10年之後、20年之後，你先知道嗰種唔好，然後好似去到一個冇得翻轉頭嘅嗰個位，即係自己要醒啲咧，唔好去到翻唔到轉頭嗰個位先至喐咯。即係咩叫翻唔到轉頭啊？咁要坐到你椎間盤突出先至有反應嘅。有時就係我原來咁唔理個身體做咗咁多年，有個身體真係 bra 咁樣。話你聽我唔得啦，真係痛到好入心入肺嗰下，我哋先至醒嘅時候咧，好多時嗰刻就已經太遲。所以你問我，基本上就我哋練瑜伽係想自己對身體有多啲感覺。
就唔係話我做個瑜伽動作好靚，我要好依附呢個好 external 好靚嘅嗰樣嘢，而係你做瑜伽個過程係等自己對個身體有多啲認識，覺到佢多啲，咁你就可以避免一啲唔好去到好嚴重之後嘅情況，即係避免將來嘅痛症啦，或者一啲病患，盡量可以嘅話，yeah。不過我覺得有陣時咧，即係坐得耐咧，嗰個下腰度會真係好冤。咁但係當又繼續做翻一啲正確嘅式子咧，又慢慢係可以舒緩翻，唔會痛咯。係會自己佢會自然又唔會再痛。咁未必係好忙碌嘅一段日子佢會再痛。咁但係你再即係要成日調節咯。係㗎，係㗎。有時你問我係就係你瑜伽點解要放喺生活入邊，又或者變成一個平衡劑咁樣對於個生活？因為有時係㗎，我哋個生活有啲嘢我唔可以呢一刻改變嘅。唔通我無啦中咗六合彩唔使翻工咩？咁又唔知等幾時㗎嘛？呢一日係咪？咁嗰一日唔發生嘅時候，咁我可以點樣去調劑我整個身體咧？咁當然你可以選擇我揾人按摩。我揾人揼骨，諸如此類，即係唔同嘅人有唔同嘅選擇。但有邊啲嘢係可以陪伴你最長久咧？有時係你自己要用你嘅智慧去分析咯。係啦。所以其實好 touch wood，我 so far 練咁耐，我都唔覺得我自己身體真係有啲咩嘅損傷或者係痛或者咩咯。咁你個練習要啱，你先會有可能發生到呢件事啦，唔係啱同錯，而係你個人練習嘅時候，你個人係喺個練習入邊，應該係話係啦，就唔係話個 intention 都要係好 pure 嘅 ，usually 都會係不錯。所以我個 intention 就係我要比隔離嗰個好，或者我要做到唔知邊鬼個動作咁樣，係咪呢啲全部都係一啲 external 嘅 reason 嚟㗎嘛？每個人都會有呢個階段嘅，你問我唔會話你有呢個 intention 你就係唔啱啦咁樣。你後生啊，你成嘅時候咧，你會係有呢個咁樣 approach 去練瑜伽，咁呢個係無可厚非，都係人都會有呢個經歷㗎，我覺得。但喺個經歷入邊，我有冇學點樣變得有智慧啲，或者變成一個 wise 啲嘅人咧？咁都係自己揀嘅，係咁就好似 Guruji 講話個 sutra 嘅第三個 pada 就係我練習，就算我知道佢會有嗰度好，有呢樣好，有啲咩效果嘅時候，但我哋個 intention 唔係放喺個效果嗰度咯，而係你要繼續練習，愛嚟雕琢你本身人本身入邊嗰個不停晃動嗰個 nature 喺入邊，你穩定到佢，你個 suffering 就會少啲。都冇第二樣嘅，冇第二樣。即係我成日都用 Guruji 90幾歲、80幾歲、90幾歲，已經係一個神台級嘅 Guru Yogi 嘅時候，佢都會又有去個 practice hall 嗰度練習嘅時候，人哋問佢：你點解要繼續練啊？哇！你幾乎咩鬼嘢動作你都做到啊！仲要你咧，其實已應該練冥想啦！你咁大年紀咁樣。呢啲 asana 留翻俾啲後生練啊嘛，翹來翹去。頂姑知個答案就係話：我一日唔練咧，我 feel 到我個 mind 會好鬥，即刻活咁樣，我個五感即刻就會冇咁 sharp。頂佢個練習係愛嚟琢磨佢個人，每個人入邊本身個知覺嘅嗰個特性，佢就係會 fluctuate。就算係一個大師。佢都會 feel 到自己嘅 fluctuation，and 佢覺得有嗰個 inside 嗰個 core，我要 keep 住個 practice 去 keep 自己嗰個 clarity of thinking。咁如果佢都要嘅時候，你覺得我哋咩咧？係咪即係一個禮拜練1、2次就得咧？係啦，即係睇下你想要有幾 sharp 你個人嗰個意識知覺。嗰個意識知覺好 sharp 嗰樣嘢咧。唔係食粒supplement就有嘅一個嘢嚟嘅，係好似Guruji講，由入邊去到出邊，由出邊去到入邊，你都好有知覺知道發生緊咩事。
咁呢個就會係一個幾圓滿嘅生命啦。如果你大部分時間你都可以係一個咁樣嘅狀態，都係好難嘅。係啦，有啲咩事發生我都會係 I'm still who I am。話一個咁樣嘅狀態好難嘅喎，你諗下係咪食粒濕條紋你就有？都唔會啦，一定。It's really 你 day in day out 嘅 practice 令到你有一個咁樣嘅轉化啊嘛。所以我覺你個 practice 唔係講一啲 external 嘅 reason， 等你個 practice 就會去到好長遠，就會長久好多。OK， 有冇其他問題？好，我哋下次就係下一個章節啦。之前都好多嘢，有好多 event 啦，所以我哋 skip 咗好多個禮拜嘅。好啦，下次都係下一個章節就得啦，因為都有好幾頁嘅。The aim and the byproduct。而家有啲咩 byproduct 嘅咧嚇？我諗我哋真係可以做到個 byproduct。哇！你有 byproduct 都恭喜你啦，係咪？即係做到可以有 byproduct 都幾好。係啦，佢仲有層次嘅。OK，咁然後佢個 aim 又係咩咧？佢個 byproduct 又係咩咧？係啦，就係咁樣。OK，see you next week。